我覺得一條女如果唔能夠每一日都同你見面嘅話，你一分錢都唔應該使喺佢身上。即係譬如如果一條女係你嘅女朋友，佢一個月30日只能夠係同你見3、4次、4、5次咁樣，跟住剩低嗰20幾日係你見唔到佢人嘅，你一分錢都唔好使喺佢身上嚇。因為而家啲女養魚係常態啊，基本上都係養魚嘅嚇。咁佢一個月見你3、4日，剩低嗰20幾日，佢做乜嘢啊？佢喺度安分守己，喺度好好做嘢，潔身自好啊！大概率係唔會嘅，大概率係要出去見其他男人嘅嚇。當然我唔係話全部啦，90%以上啦嚇。你唔好話鳩師傅太悲觀啊，唔好同鳩師傅抬槓啊。等你溝到嘅女足夠多，你查過足夠多嘅女人嘅手機，睇下你仲有冇底氣話鳩師傅喺度乜嘢貶低女人啊，講歪理啊。其實我都唔想下一個咁嘅結論，我話啲女90%以上養魚，我都想條條女都係乖乖女、順順兔。但係我咁多年接觸落嚟，發現啲女人就係咁樣，就係養魚嘅，你冇辦法嘅。所以如果佢唔係同你住埋一齊，唔係同居，唔係每一日都見到你嘅話，一分錢都唔好使喺佢身上，唔好投資喺佢身上，一啲意義都冇。異地戀更加係愚蠢。佢上晝可能同你開緊視頻，大家你儂我儂，叫你 BB 啊、老公、老婆咁樣互相稱呼。下晝啊，即時同其他仔仔出去飲酒啊，玩到不知幾咁癲啊！你查下你條女嘅手機，睇下有幾多曖昧對象，你就知啲女嗰種私生活啊，立立亂啊嚇！現實中女人先至係真正嘅時間管理大師啊！基本上溝女超過20條女嘅男人，我覺得都唔會反對鳩師傅呢個咁嘅觀點。所以如果條女你唔係每日見到佢嘅話，一分錢都唔好使喺佢身上，一啲意義都冇嚇。如果你真係遇到邊一條女係好真誠嘅，咁我都奉勸你對佢好啲，好好珍惜佢。但係好悲哀嘅係，而家起碼90%以上嘅女仔，我一睇我就覺得佢係玩玩下，佢係唔真誠。一開頭就係喺我面前做戲嘅。因為鳩師傅閱女無數，我一睇就知佢嘅閪樣，佢而家諗緊乜嘢。